起身都13。啊！你記得影，係咪應該晏晝嗰陣時好多問行人？黑唔黑啊？佢而家冇太陽黑唔黑？我覺得影 video 啊！我而家仲要睇阿冧 send 嗰啲相，仲有你同 Ashley 同埋 Brian 一齊影誒？咁我 send 翻俾我啊，叫佢。咁嗰個我喺我度啊。我知叫你 send 翻俾我。有一張咧，就有我同你一張就有一張咧就低入 Brian，但後邊有隻腳，我睇先唔係。人哋叫 Ryan 唔係叫 Brian 啊！我睇先嗰原來係我嚟嗰隻腳，我猛喺度抄邊個呢隻腳。嗰啲冇嘢影咩？你嗰啲影啲鼻屎啊！影鼻屎啊咪！影乜鼻屎啊？影你棵石球花嘛！呢邊影過先靚啲啊嘛，呢度咁多個冧，嗰度都冇啦。冧。同埋影埋呢棵嘢，證明第佢高過去可能。嗰次嗰啲博學咁靚都唔記得影低佢添。以前啊喺金龍屋做嘢嗰個金邊佬成日都影佢屋企啲。金邊粉？成日影佢屋企啲花俾我睇，好似我未。